以下嘅動作就係適合咧有寒背啦、頸啦同埋啲心口成日會翳住有啲痛啦、唔舒服嘅朋友嘅。辦公室嘅朋友，如果佢係打字多咧，都好適合。咁我哋需要嘅空間咧，就係一個門邊或者一個牆角去做嘅。咁啊，兩隻腳咧就可以前後腳企啦，雙手放喺門邊，咁啊向前拉，一路扯嘅時候咧，心口咧嘅膊啊同埋個胸嘅位置會有一個拉扯感覺嘅。一樣啦，拉嘅時候咧，保持呼吸放輕鬆。去到10秒左右咧，你感覺到個胸嘅位置放輕鬆咗啦，你又可以再加多少少力去扯。0分到10分嘅扯感覺，我哋係有3分嘅扯，唔應該感覺到太痛嘅。完成嘅時候，我哋慢慢放翻輕鬆過嚟，放翻低手啦。呢個動作我哋可以做30秒，做3組，早午晚各3組嘅。如果係覺得心口翳住啦，覺得頸膊咧有啲唔舒服，又唔方便咧有一道門或者牆角咧，喺 office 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拉筋。咁啊，雙手放喺後邊啦，捉緊一個拳頭，然後出力向後向上拉，後上拉，再加埋呢個膊嘅位置咧，又專登咧向後扯嘅。向後向上拉，跟住就向後扯，深呼吸。留意住一路做嘅時候都要向上拉扯嘅。做5下深呼吸，盡量放輕鬆做。拉扯嘅感覺維持住喺個心口啦，去到個肩膊嘅位置。呢個動作一樣30秒做3組，早午晚做。咁啊，建議大家咧係當佢係一粒藥咁樣，一覺得有肩頸唔舒服、緊張嘅話咧，就即刻做，去放翻鬆個人。